上力啦半場。其實唔緊要嘅，其實始終叫對面都好落力。係真係㗎，就始終決戰。幫手開波，幫手開波。揀咩你哋贏㗎？唔係啊，點解係打 man 佢哋副養到唔好，跟住佢哋啲副養都唔好嘅，實跟笠，做咩人跟笠嘅？呢個真係其實都有快波啦，覺得好靚啊！波點要留名嘅咁，係咯，諗住試陣，諗住試，佢哋就係個 man 自己練得唔好，叫個 man 嚟試下得唔得？睇個勢都係。哎呀！有邊個唔係？大家好立喎今日，同個天氣一樣，實反。好波，繼續啊！係，繼續啊！哇！佢條攤到嚟食啊！呢下就要搶波都打啲呢下。係咯。你見佢攞個波都睇多兩下先攞，幾囂張。唉，個個都係咁。再嚟個！哎呀！球證判人唔該。阿頭。其實大家都攞一個定啲嘅，其實大家都執啊，因為仲冇咗個其實唔必要咁多啊。你睇其實佢好多機會嚟嘅對面已經，大家又係，你射嗰下，你睇下你又係好食咗咁多開兩步啊！走兩步先嚟，開咗個趴，我哋緊住快快。又落去啊！拜拜。係有啊，主。
做多啲啊！有冇時間開？考慮突破咯。精神啲啊！喂，嚟啊！咁多喺嗰度。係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啲。喂，冇錯，參加。